喺過去27年，我養過好多狗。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墳場咧，就證明咗呢件事。我已經有40隻狗葬喺啲嗰度，每一隻狗都係一個唔同嘅生命，每一隻好似人一樣，都有自己獨特嘅性格。有啲比較害羞，乖乖啲；有啲就好妒忌，好兇，成日搞事，搞麻煩。有啲會喺遠處望住你，跟住你行，但係都會保持少少距離。有啲就成日睇住主人，唔肯分開。觀察狗狗一生嘅變化，隨住時間流逝，會令我哋記得其實同人嘅人生都冇咩分別。細個時開心、貪滿、充滿希望，老咗就會病，有白內障，行路都開始有困難。我哋狗離世對我嚟講，一直都係一個創傷。對所有狗主、照顧者，對所有珍惜動物同友情嘅人都一樣。我唔係咩迷信嘅人，但係咧，我哋狗離開嗰陣咧，有時都會發生咗細微嘅小插曲。到胎下，即係我第3隻狗，佢係一隻德國牧羊犬，陪咗我好多年，好健康又好活躍。但係去到佢生命尾聲嗰陣，佢已經好虛弱，行路都唔多得。佢隻眼都開始有白內障，佢哋都唔清楚。去到真係臨終嗰陣，佢大部分時間都留喺狗舍入邊。我會去睇下佢，觀察下佢情況。佢哋離世嗰日，真係臨終嗰刻，我都冇咁狗舍度望住佢，同佢傾咗一陣偈。之後咧，我上啲樓，翻去我屋企1樓嘅書房做嘢。當我喺電腦度做緊嘢嘅時候，突然之間部電腦壞咗。佢嘅明顯原因，部電腦就冇停咗，唔喐。我試過整翻好嘅，修理下，但係都搞唔掂。跟住我又再落翻去狗舍。呢件事發生咗半個鐘頭之後，甚至可能仲短嘅。佢啱啱離開嘅人世，就係咁。所以好似我講嘅，我唔係咩迷信嘅人，我唔中意成日咁冇超自然嘅原因。但係嗰刻我真係覺得好似佢想俾個信號，我叫我落去話俾我知，你落嚟啦，我就攞唔得啦。結果真係冇發生嘅。咁另外一隻我啲狗，一隻叫富粉嘅馬雷馬洛牧羊犬，佢都好健康，活咗12年，好大隻，活咗12年。但係去到後期，佢真係已經上唔到去圖書館嗰條樓梯，所以佢唔再跟住我上去，佢就留喺樓下，喺屋企樓下圍住屋企，喺行人路嗰度。佢臨死嗰陣，我落咗樓，我咁樣望住佢，摸隻睇一下佢哋嘅行人路道。過咗一陣，我就準備起身翻去做嘢，但係佢對眼一路望住我，佢哋喐，但係對眼一路跟住我起身。嗰陣我就覺得有啲唔對路，跟住我乜低開始唱歌，就係我成日唱俾我哋狗仔聽嗰首歌。無論佢哋病冇定係啱啱出世嗰陣，我一到就會唱。喺屋企餵佢哋食嘅嗰陣咧，我都會唱歌。呢首細細聲嘅歌咧，其實係一首宗教歌，好耐以前我做過教徒嗰陣學翻嚟嘅。但我覺得唱俾我哋狗聽好靚，因為佢哋係好朋友又忠心。咁我又再練低摸下佢啲毛，開始唱一個好朋友又忠心。我哋好多人都識呢首宗教小歌，就係咁樣唱嘅。Amigo bom e fiel, vale mais que tesouro。一個好朋友又忠心，價值過千金。每次我唱呢首歌，我哋狗都會開心啲，走埋咗我身邊。你明唔明？布馮臨終嗰陣咧，都係咁樣。咁我就喺嗰一刻留低咗，佢就喺度死緊，最後就喺嗰度走嘅。呢個係一個故事，好傷心啊！但係都好，因為我親力嘢走嗰陣，我喺度，我唱歌俾佢聽，又摸住佢個帽，陪住佢走最後一程。嗰陣 Fofina 死咗，佢係一隻狗，係比利時馬里諾亞牧羊犬，佢係因為聖誕夜放煙花而死嘅。喺我屋企附近呢度放煙花已經變咗一個好差嘅習慣，因為啲狗會好辛苦，甚至會嚇到心臟病發。我隻細狗就係咁樣心臟病發嘅。佢嗰晚聖誕夜喊咗成晚，好唔安樂。去到12月25號，即係聖誕節當日，佢都仲係好唔安定喺度嗌喊。我帶嚟咗去冇獸醫，即使係假期都有獸醫翻工。我帶咗嚟去嗰度，獸醫覺得佢好似就快心臟病發咗，但係佢哋講出口，因為我以為係背脊發炎，因為佢有真菌感染，
佢背脊度好似有啲發炎咁，所以我以為係因為呢個原因呢。跟住獸醫佢哋同我講咩？但我知佢有睇過，因為佢咁樣講，我唔覺得係。不過我會俾啲藥嘅食，你帶翻屋企啦。我帶啲嘢翻屋企，2個鐘頭之後佢就死咗。佢死得好痛苦，佢想都冇得出嚟，死嗰陣幾咁辛苦，係心臟病發，因為聖誕夜放煙花引起咗。我哋見到啲人真係好殘忍。咁我住嘅城市巴西利亞，法律係唔準放煙花，但啲人都係唔肯收手。聖誕同新年佢哋會放幾百支煙花，搞到啲狗嚇到要死，甚至真係會死，好似我隻狗咁樣死嘅。呢啲就係我幾隻狗死嘅故事，全部死法都好慘。但係我哋喺呢幾個同大家喺呢條片度分享，多謝大家。